觀塘海濱中秋市集，個名叫做 Moon 奔兔朋友啊，10月5號至10月7號都有嘅。追蹤 IG 就送扇啦同埋嘢飲嘅，雖然唔係好多攤檔，但係我覺得中秋節都可以去行下嘅，順便可以吹下海風啊嘛，賞下月。現場都有啲 handmade 嘅首飾啦，呢隻兔仔燈籠都幾靚。呢度就有啲畫嘅鎖匙扣啦，同埋啲畫都幾 colourful噶，亦都有酒賣嘅。應該夜晚行會靚啲嘅，但係為咗早啲俾你哋知道有呢個市集呢，我就選擇咗下晝嚟嘅。我就幫襯咗呢個紫色會着燈嘅豬豬吊鏈燈籠，開咗燈好靚。支持小店，哇，勁靚啊！中秋節要拎落街先。呢間都好得意噶，買啲貓貓大日曆啦，同埋貓貓記事簿啊，貓貓細日曆都有嘅。當然唔少得993啦。另一邊就賣熟食嘅，不過就未開啦，可能夜晚先有啦，靠你哋去睇。場地嘅地下擺咗啲小兔仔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！